發財，新年快樂！大家馬年第一次見面，咁就年初六啊，今日啊，祝大家六六大順啊，馬年行運發財，最緊要身體健康。咁啊，馬年第一件大件事咧，就係全球關稅就違法啊嚇。咁啊，恒指咧今日亦都同大家講下，我哋嘅恒指馬年嘅目標睇幾多啊？港股2026年嘅走勢預測，道指黃金咧咁啊，又再命中啦。咁大家見到咁啊，以上所講唔少投資建議，個人分享投資買賣自己決定啦。咁今日啱落機啊，咁啊即刻已經同大家做功課啊，咁樣就出呢條片，咁啊希望講得切今晚俾大家去收睇 ，OK。咁如果大家中意啊，大家欣賞 Stormy 啊呢份嘅精神嘅話咧，咁你可以俾少少鼓勵啦，撳個 like 啊，記住撳埋鈴鐘仔 subscribe 埋，撳埋鈴鐘仔啊！你唔撳鈴鐘仔，有時我開直播咧，你係唔知噶 ，OK，咁啊 YouTube 係會收埋噶 ，OK，你撳埋鈴鐘仔，咁啊第一時間佢就會通知你噶啦，知道未？好啦，咁啊第一次收睇 Stormy 嘅朋友仔咧，咁啊我喺呢一度咧主要係講恒指、道指同黃金嘅資訊，咁相信咧咁啊大家喺網上面認識咧都係一種緣分吓，咁啊咁多個 KOL，咁多 YouTuber 係咪啊？咁啊大家咁多人分享，點解冥冥中你又會睇到我條片咧？係嘛？呢個都係緣分 ，OK，咁就咁所以喺度介紹自己啦，咁啊我就係主要分享頭先講嗰幾樣啦。咁喺 YouTube 呢度就係分享恒指、道指、黃金啦。咁就喺呢個嘅我哋有個叫會員專區啦。咁啊會員專區嗰邊咧，咁就會分享更多嘅嚇。呢度好容易 join 嘅啫，咁相信大家就唔難啦，係咪？自己上去撳個掣就搞掂啦。咁其實就係以前我哋而家都有嘅，咁啊銀計劃嚟嘅，咁我哋呢個咁入到去下邊，我哋下邊有條 link 啦，咁就撳落去啦，咁有銀計劃就百零蚊個月，咁啊一個星期一次坐定 Stormy， 咁啊做咗功課，咁同大家一齊去分享我做嘅功課，咁就恒指、道指、美股三大指數會講得更加深入啦，黃金、石油、比特幣、以太幣入邊咧亦都會有提及啦，咁啊仲有一個最犀利嘅大戶淡倉揭秘啊 ，OK， 我哋嘅背後團隊啦，幫我哋做咗好多心機去到計算啦，咁呢個支持阻力嘅目標位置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技術分析堂嘅第一堂啦。咁點解第一堂咧？咁因為有好多朋友佢之前出去上完堂咧，其實一炮過俾咁大 lock 嘅費用咧，咁對大家亦都唔公平，係咪？即係有好多朋友以前你經歷過咁啊，上其他導師嘅課堂咁一次過收完筆錢，發覺上完第一堂原來咧咁啊冇料到或者貨不對版係嘛？咁但係唔緊要咁樣，即係你上完 Stormy 呢度咧，咁我淨係上一堂俾你體驗嘅啫 ，OK？如果你體驗完，咁你自己好自由地去參與，係咪啱啱先？咁啊，好多朋友上完第一堂已經即刻上埋落去噶啦。咁世界各地嘅朋友仔嚟自唔同即係美國啦，咁啊台灣啦、馬來西亞啦，咁啊香港啦、澳門啦，咁好多唔同地方嘅朋友仔已經喺入邊 ，OK。咁就係俾一堂俾大家去感受下呢個嘅 Stormy 呢套技術分析嘅威力 ，OK。咁呢個摩根士丹利即係呢個嘅美國嗰啲嘅分析師咧，都係用呢套策略嘅。好啦，咁就即係摩根大通嗰啲啦，即係全部啲技術分析驚人啊，猛人啊，咁Stormy即係學完之後再融會貫通，將佢OK 咁睇過好多嘅書啦，再用埋寫埋出嚟咧，仲加埋自己獨門秘笈嘣燒炮仗嘅，咁相信大家感受過真係好犀利嘅。咁就係自己你上完第一堂你就會知道噶啦。咁就呢套策略好全面啦，金股匯流有呢個白銀啦、大豆啦、黃金Bitcoin、以太幣，全部咧你上完呢一個課堂，全部你就已經係可以識得晒噶啦。OK， 即係呢度列晒出嚟嘅所有嘢 ，OK， 所有嘢你都會識晒 ，OK。好啦，咁我哋先睇下關稅嗰件大事啦。關稅嗰件咧，即係一齊睇下新聞先好冇？今日同大家亦都係呢個就係新鮮滾熱辣嘅，你見到咧，咁最犀利佢就話
即係同大家簡單講講啊，就美國最高法院咧就20日做咗出呢個嘅歷史性嘅判決啦，咁啊裁定咗特朗普咧喺呢個嘅國際緊急經濟權力法啊 IEEPA 徵收全球關稅違法嘅。 OK， 咁啊有興趣就自己上去抄下，即係了解更多啦。咁啊同大家做個 summary 啦，即係咁啊呢個 Trump 咧，咁即刻咧佢就已經係反擊㗎嚇，咁啊宣布，咁啊佢改引用貿易法第122條嘅，佢改用122條就話啦，宣布咧就將全球關稅咧就提升到15%嘅，由10% 去15%呢個關稅最長150日，兼且係可以係延長嘅，咁佢就咁樣做咗個反擊㗎。OK，咁但係呢個反擊會唔會即係佢會唔會 tackle 咧嚇？佢會唔會即係彈出彈入咧？或者係佢會唔會係有一啲嘅過唔過到一啲人咧？咁呢個就未知啦，因為收晒市嘅時候去做嘅。咁但係so far我自己睇咧，咁就係樂觀嘅，我自己覺得係。咁我哋就睇下個技術層面啦。咁技術層面嗰度咧，就恒指咧，就大家就唔好太過淡，真係唔好太過淡，因為之前同大家講晒，即係如果佢呢度唔彈咧，佢其實係下邊仲有一個支持位，就係26,000至26,200呢個位置嘅。咁呢個位置咧，咁其實你見到個支持係亦都係十分之強。OK，咁佢會唔會落咧，都係未知之數嚟。OK，咁但係佢可能佢喺呢度咧上翻去，一上收翻上呢條線，我話個關鍵位喺邊咧？個關鍵位就係佢能否上翻呢一條線。如果佢能夠上翻咧26620咧呢一個嘅虛線咧呢個虛線咧，即係話係一個關鍵位啊！呢個佢上得翻咧，咁呢一度咧佢就會爆上去，咁就會好勁啊！呢度可能會突然之間你見到可能會爆上去26,800至到27,000呢啲位置嘅。OK， 咁其實我見到而家暫時個市咧係暫時受制268至270呢個位嘅。暫時2月，但係咧其實2月都剩翻冇幾日啦，咁就3月咧，我相信3月咧個市可能會行得會比較好啲，即係可能將呢個嘅嘣嘣嘣燒炮仗呢一段咧係搬過嚟呢一個嘅3月份呢度去行嘅，將呢度咁搬咗過嚟呢邊，咁佢突破咗27,000咧就會上嘅，咁仍然係有喺3月份之內啦，咁有機會咧，可能會去到27,800嘅，都係有咁嘅可能性。咁同上次我同大家講嘅一樣啦，就係佢係即係26,000至到28,000嗰個波幅度徘徊行緊啦，因為而家行緊一啲比較大嘅波幅咁解啫，行緊一啲喺呢個嘅 range 入邊去行啊。OK。咁就大家即係你要接受，因為而家喺一啲嘅相對性嘅高位咧，佢都會發得勁啲，兼且我哋呢個大火年啦，呢個尤其係最大火嗰2年啦，係嘛？丙午馬年啦，同埋下年嘅羊年赤馬紅羊咧，咁即係一啲嘅股市咧，亦都係會發得勁啲嘅，即係唔係淨係股市啊，講緊任何嘢都會發得勁啲波動性係會比較大嘅。OK， 呢個。咁就就係咁樣咯。暫時我嘅睇法就係你唔好太過睇淡呢個嘅港股，唔好太睇淡啦。下低守26,000，上高係暫時我哋嘅 target point 係27,800至28,000上高。咁但係今日啦，亦都係同大家講下今日來年嘅一啲嘅即係走勢啦，馬年嘅一啲目標啦俾大家聽。咁我哋就揾到一個嘅目標嘅，係計出嚟嘅呢個目標。OK， 就唔係亂噏出嚟嘅。OK， 用我哋套技術分析去計到出嚟嘅30,800點嘅呢個技術分析係 OK 30,800點嘅。咁即係呢個只係第一個目標咗。咁我喺 Patreon 我會分享埋第二個大目標，即係話30,800咧，有機會都唔係佢嗰個全年個最高位，所以今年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咧佢嗰個
嗰個聲勢喎，所以亦都唔好亂咁估，即係唔係講笑，即係唔好覺得，唉，即係唔係我，即係唔係話我睇上咁啊，我知道亦都有好多人睇緊跌，咁但係睇緊跌嗰啲咧，咁啊我知道我講上咧一定會好唔開心，咁但係我有我睇法啦嚇，你有你嘅睇法，咁但係你睇完你唔認同嘅，咁你亦都可以即係。交流係可以嘅，但係都要保持尊重啦。如果你唔尊重咧，咁其實交流嚟冇意思嘅，即係唔係一個敵對嘅立場咁啊。我睇我嘅睇法啫，我唔係嗰啲唱好我即係啦。如果佢係唔掂嘅，我都係講跌嘅。OK，就好似譬如之前 Bitcoin 我都有喺呢個嘅銀計即係銀計劃嗰度分享，咁唔信嘅你可以上去睇翻啦。exactly 中晒嘅 OK，因為嗰陣時話説見到呢度咧 Bitcoin 行得呢個好差啦，呢個位置呢度仲有個小型嘅通道啦，一跌穿咧我就已經話會向下觸發6萬嘅 ，OK， 向下觸發6萬嘅，結果唔使好耐到咗，你見到嗱咁樣我哋一齊拉一齊睇下咯，咁你見到之後嘅走勢係點樣？係 exactly 到咗我之前講嘅呢個嘅我哋大型通道嘅底部，然之後進行一個反彈向上，兼且呢一個位置係觸到形一形嘅，咁呢啲係冇得壓㗎嘛，係啊，呢啲冇得壓㗎。呢啲技術就係咁啦，咁啊結果佢又中晒呢，其實幾日就中咗啦呢度嚇，呢個係講緊幾多一個月都冇啊，呢度可能幾多棍啊，2個星期度啊就中咗啦。咁你可以睇翻我大約2-3個星期前嘅一啲 Patreon 計劃或者 YouTube 會員專區入邊有分享晒咁多樣嘢啊。咁呢個只係我只係喺呢度分享恒指、道指同黃金，但係入邊我係講晒咁多樣資訊。OK， 咁你又可以去到銀計劃呢個嘅位置去揾到。OK， 銀計劃一個星期逢星期日 OK， 咁計劃就係上堂啦。總之好簡單，就係第一堂。咁第一堂好簡單，大家好，即係好均真啦。即係簡單嚟講，如果即係讀書唔係個個人都學識噶嘛，唔係學得到噶嘛，係咪先？有啲人讀到大學，有啲人讀唔到。咁呢個課堂我即係好專業啦，你知道嚇。咁你即係你如果一炮過俾晒一筆嘅費用，你都覺得即係你都會擔心係咪？咁所以你都要試下。咁試下就係呢一堂。咁你願唔願意踏出第一步去試咧？咁好睇你自己係嘛？咁相信呢個價錢對得住所有人啦，啱唔啱先？即係喺香港地呢個價錢，簡直係唔係啲咩錢嚟㗎啦，係嘛？咁就係我都同大家講，我都係做善事啦。我自己唔怕咁講，因為我亦都係對得住天地啊。今日就呢一個嘅費用，兼且我收嘅全個課堂嘅費用，雖然而家加價啦 ，OK， 咁即係已經加咗啦 ，OK， 咁所以你喺呢度嚟講咧，就越早 join 係一定越着數，一定係越嚟越貴嘅 ，OK， 咁你呢個你上完 lesson one， 咁我亦都唔係個個同學仔，我都會受。咁如果你第一堂你學唔識，你聽唔明嘅，咁我都會勸你，咁你唔好上落去，因為你第一堂都唔明咧，咁你就浪費金錢。咁所以你淨係上咗第一 lesson one，你就知咩事啊？咁你就知道自己適唔適合。OK， 如果你覺得 OK 嘅，咁你就再 contact 我，再同你講埋餘下課堂嘅內容咯，就係咁咯。咁呢度亦都係講咗，因為亦都係講咗啦。咁你可以睇下 Stormy 啲以前啲 comment 啦，即係喺 YouTube 入邊嘅唔同支持者嘅留言啦。咁我有時都會開下直播嘅 OK，即係大部分時間應該都係12點嗰啲時間嚟嘅。咁你見到即係好多人都係支持 Stormy， 都係撐 Stormy 啦。咁咧亦都係好希望你都一直支持一直撐落去啦，係咪先？咁係啦，上次講過就係嗰個上次做埋最後一個嘅優惠嘛，做到2月16號嘛，咁完咗啦。咁而家 OK， 咁完咗，咁就即係大家自己睇下，咁就係咁樣啦。係啦，咁至於頭先講嗰個嘅銀計劃，如果你唔識去 join Patreon 嘅，你可以用呢度嚟 join 啦，呢度都可以 join 到銀計劃嘅。咁會員專區都一樣 OK。
咁所以頭先已經同咗大家講，透露咗一個嘅一個今年嘅第一個目標就係30,800啦。呢個就係我自己睇嘅，咁啊向上仲有一個嘅，咁我會喺 Patreon 計劃或者 YouTube 專區入邊去同大家分享。OK，就係咁樣咁啊，始終嗰邊嘅朋友咧，咁我會再有一啲嘅自己更深入嘅睇法，會同去嗰邊去做一啲分享咯。咁有興趣你可以上去裝翻。好啦，就係咁樣啦，咁多位我哋再睇下道指啦。咁其實道指黃金其實都中晒嘅，命中晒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嗰陣時我就話啦，其實佢呢一棍插落嚟嘅時候，我都話其實係正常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即係我就之前同大家講咗點解呢度根本上係個頂嚟噶嘛。即係佢喺底部就炒上個頂度。OK，大家明唔明先？OK，咁咪中咯 ，hit 中晒 ，exactly hit 中咪就回頭咯。OK，回頭。咁但係之後咧，見到有一個支持位嘛，即係我話嗰陣時，我話有機會喺呢度彈嘅，有機會喺呢度彈。咁結果喺呢度彈啦。我話如果呢度都守唔住咧，咁佢就會落去嘅。咁結果呢度守住咗，咁守住咗呢度咪支持啦。而家 OK，咁啊49,000至49,200而家係支持位嚟嘅。咁所以咧，佢就喺呢度做咗個步步燒炮仗啦。點解？所以你見到佢做喺492，你一聽到我呢個 point， 其實免費 YouTube 都已經講咗啦，係咪呢度？免費 YouTube 呢度，我睇翻15分鐘圖係咪？即係如果你有收到嘅，你聽到你係 Stormy 忠實支持粉絲嚟嘅，你唔會唔知道呢個，你唔會唔知道呢個位置嘅，係嘛？即係呢個一次、兩次、三次，你492呢個位3次買，全部中晒。如果冇料到，點會中晒啊？係咪搞笑嚇？即係唔係講得少啊嘛？啱唔啱先？即係有冇料到，大家自己識睇啊嘛。OK，就係咁咯。所以咪全中咯，就係咁咯。全中就係全中啊，唔中就係唔中。OK，咁你見到呢度，而家暫時行緊一個 range 492至498之間行緊，咁咪行緊啦。而家行緊啦。咁所以而家佢嚟緊，佢喺下一日，如果佢496樓上咧，496樓上咧，佢就會行去498，甚至乎挑戰5萬嘅。OK，我成日叫大家唔好太過淡，即係唔係講笑，唔係話你覺得佢高就要跌嘅。OK，唔係咁睇嘅。未得就係未得住，得嘅，好似上頭先 Bitcoin 咁跌嘅，我就話係話跌嗱，因為佢跌穿咗呢個位，跌一穿呢個位咧，我就已經擺一條線落嚟，兼且我已經同大家講咗，喺呢一個位置6萬點有反彈，6萬 Patreon 講晒，銀計劃講晒，只係爭在你有冇 join。OK， 你有冇 join？ 你冇 join 你咪唔知咯，就係咁啫嘛，係嘛？我喺呢度我就係講恒指、道指、黃金。但係我喺 Patreon 嘅話 YouTube 專區我講晒咁多樣嘢包括恒指、道指、美股三大指數，跟住呢個納指美股三大指數啦、納指啦、標普啦、Bitcoin 以太幣啦，同埋呢個嘅美元指數同日 yen 都講埋添嘅。OK， 就係咁啦，咁多樣嘢都係幾多錢啊？都係百零蚊，OK， 都係150蚊，仲要5年冇加過㗎。5年冇加 ，OK， 就係咁YouTube 會員專區都一樣裝到，真係如果你仲未裝嘅，真係盡快。如果咪即係入邊講咗咁多嘅資訊，你都 miss 晒。咁其實之前仲講過啲乜咧？之前仲講過好多如你真係 miss 晒噶啦，已經。咁之後你最緊要之後唔好 miss 咯。好似新鴻基咁，之前我講嘅為時機時間啦，其實喺呢啲位講過啦，係咪？呢啲位100講過啦。咁當然下低呢啲咁就 Stormy 都睇到啦，咁呢啲位置一定係買入位嚟噶嘛。咁呢個位置上次 Patreon 提嘅，結果20幾% 中晒啦，由100至到120，講緊幾耐啊？1個月都冇嘅時間。然之後而家爆穿咁啊，就係留翻陣間再講啦。2269留翻遲啲講咯嚇。咁就上次嘅就睇 Patreon 啦。2269你睇咪見到下低睇到上高 exactly point 掉頭就係咁簡單。所以成日話喂，唔知邊啲位買得，邊啲位咩，係因為你唔識就唔好玩。咁學識先好玩，就係Stormy嘅座右銘，學識先好玩啊嚇。OK， 你唔識嘅輸死
點解咁講咧？你唔識打籃球，你走去打籃球比賽輸死；你唔識打，你唔識打咩唔識煮公仔麵嘅，OK 就去煮公仔麵，煮到煲粥出嚟，OK 淋晒，OK 咩都要學嚇。你唔好走去同我講，喂，你而家喺個市場上面咁多高手，芸芸高手度，你唔識一招半式，你走去，你唔好講話識一招半式啦，你真係一啲都唔識嘅時候，你夠膽喺呢度同我哋去同咁多位高手去競技，係嘛？就係咁咯。呢度係咪回頭咯？2269呢度至呢度賺到幾多 percent 咧？嗱，淨係由呢一波36%，2269。咁啊2600啦，但係大家睇下有啲咩睇咯，好冇啊？2600其實2600我嗰陣時係呢個位講嘅，咁當然下低嗰啲都係一啲靚位，但係呢個位置最近喺 Patreon 提過，嗰陣時係9月10月度7個幾，而家幾多錢？大家睇睇7個幾，你7個幾度度上去高位已經係100%，一倍啊 ！OK 12。之前講過我講嘅呢啲喺銀計劃同 YouTube 輪轉，佢之前講過嗰陣時做埋呢度啦，講埋 exactly 嗰陣時捉緊呢一度嘅一個嘅 turning point， 一個反彈一勾上嚟捉晒食到型，搞掂20% 啊，12號 OK 1336呢隻重癲，呢隻唔係講笑，呢隻嗰陣時大家見證住喺下低呢隻真係癲呢隻。你諗下嗰陣時，我哋喺呢啲位置度介入㗎，唔係講得少㗎。一爆穿就睇上，你一爆穿我已經知佢咩料到呢度。一爆穿呢啲位，第一次睇過啦，跟住之後喺呢啲位，第二次睇過啦，捉回調30蚊睇上去。咁嗰陣時捉到係呢個回調到嚟呢度，我哋都有睇25捉上去，你都和味啦。你25一個捉上去百幾 percent，336 OK 3323。OK 3323睇睇，望下，一齊望下3323。嗰陣時我就係捉住呢條通道，嗰陣時我哋一齊玩嘅時候，見到佢呢度有個底部，一個底部打咗上嚟，一個量度目標已經去到呢度啦，4個幾中埋4個幾，然之後咧我就繼續沿住呢條線，嗱4個幾呢條線仍然有效嘅，你見唔見到啊？點睇咧？因為你望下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咪大家都係去到4個幾呢條線有反彈？即係話如果你捉住呢一個嘅量度目標去到揸咧，呢個位置啊都係有反應。你話堅唔堅抽？自己諗啊。咁呢個753重癲，唔係講笑，真係重癲。喺呢個位置我已經係揸緊啦。嗰陣時嗱，見到呢啲位置我哋已經考慮，已經係睇緊嘅啦。呢個位置 exactly hit 埋呢個通道底，我哋睇嘅目標喺呢度 exactly 中晒嘅話，你睇呢度幾 percent？80幾 percent，753見證晒 VIP group 見證晒，因為呢隻咧都係 VIP group 嘅大茶股。1339仲癲，呢隻都癲，唔係講笑。呢度嗰陣時見到佢咧量度為呢個嘅通道升穿，一升穿就有量度目標，一趌高，然之後一打爆。你睇下，如果你嗰陣時，你其實呢啲位置哇嗰陣時真係〜呢隻都係之前有提過啦，差唔多成2倍升咗上去，就係咁咯。咁有興趣咁咪 join 呢個嘅銀計劃同埋 YouTube 輪轉區呢邊呢邊 YouTube 輪轉區都睇到嘅。OK 一個星期一次。咁我哋再睇下黃金啦，好嘛？黃金咧，黃金嗱，唔係講笑，我之前係咪講過先？我咪同你講過，我好 firm， 即係講得好 firm。我係話一個嘅上升嘅大回調震落嚟呢一個嘅紅色位置，我咪講緊。第一大方向嘅判斷中晒啦，我就話一中咗呢個 point 咧就彈，一彈咧就黃金未玩完。呢個第一，第二，然後我係咪講過話而家暫時嘅短期走勢係會點走？係咪話會上方呢度 cap 住咗佢，暫時 cap 下方？呢個位置 cap 住咗，即係話好簡單啫。而家暫時喺呢一度揸到呢度走，然之後落翻嚟呢度沽翻嚟呢度揸翻嚟呢度走，呢度而家食糊下，就係咁簡單到
爆炸，OK，係睇下你想唔想學，你想唔想相信 Stormy 去睇呢套嘅，你想唔想願意有一個人願意係用一個咁有心去帶住你去行，去教你，去拖住手去教你，都只係800蚊俾你體驗第一堂，仲要唔係一炮過收你全部嘅錢啊！仲要咧，可能係甚至乎嗰個嘅成個課堂咧，你係震驚到你 OK， 我係講到明嗰個費用，我係用一個做善事嘅價錢去出發嘅 OK， 好簡單，冇得嗌嘅。你問完我，你可能會震驚，係咪講笑 OK， 好啦。咁就係咁啦。咁如果你即係我哋嘅 VIP group 咧咁有興趣嘅就同我講啦，想加入 VIP 群組啦咁就到時再同你講點樣加入啦。OK，就係咁啦。咁就我哋呢度之前有講啦，咩即係 stormy6個8@gmail.com 啦。雖然呢個優惠做完咗咁即係你再向我查詢啦你話想加入 VIP group 或者想上呢個 lesson one 咁就咁搞，好簡單，搞掂就係咁。2026大家一齊行。就係咁簡單 ，OK， 咁記住 like share subscribe， 記住撳埋鬧鐘仔，有直播嘅時候第一時間你就收到通知，係咪先 ？OK，仲有呢個馬年一馬當先有冇玩啦？送黃金，OK， 嗱聲，咁我哋即係你上呢個開個 link 搞掂啦，即係用呢條 link 有好多着數。第一，入金50% 贈金。入8000就送4000，我以前未試過 ，OK， 用第二間未試過，咁而家我專係用呢間用得好多，所以佢咧係比 Stormy 嗰個嘅優惠特別多嘅，係俾咗我最低點差，咁我點差我都可以俾埋你嘅 ，OK， 咁大家共享冇所謂，有優惠咪益大家咯，係咪？我成日叫大家唔好收收埋埋，即係有優惠，覺得 Stormy 好嘅咁就 share 出去 ，OK， 分享先係最大嘅力量登記Stormy 呢一個嘅優惠，如果你之前咁啱已係經其他人嘅 link 或者係經 Vantage 嘅官網去申請，都冇我咁着數。你可以同我講翻，你話我想登記翻 Stormy 嘅優惠得唔得？我盡量幫你搞 ，OK， 就係咁簡單我哋我都好中意送嘢啦，咁樣即係你裝咗呢個嘅，你就 PM 我啦，咁我就送你呢個嘅1個月嘅呢個嘅銀計劃啦，係嘛，同埋可以有機會入到我哋免費 group 咧，咁當然唔係 VIP 啦咁個免費 group 就係喺任何一條 link 下低都有，任何一條下邊我哋都有個 link 嘅，咁當然會有一啲嘅入金嘅嗰個限制啦，即係你正如你上呢啲老虎尾牛呢啲都係一樣噶嘛，咁即係你開完你 PM 翻我咁樣咁就完成呢個有效嘅開戶啦，咁就有一個免費加入呢個嘅免費 group 嘅一個嘅權利啦，咁同埋就係呢個嘅銀計劃1個月啦，送你 OK 就係咁簡單 OK， 咁PM 我先就係咁啦，咁祝大家咧馬年行大運啦，咁有直播突發嘅即刻撳埋爛鐘仔，你就下次即刻你第一時間就會知道啦，多謝大家支持先，下次再見啦。